Hello，各位粉絲朋友，大家好啊！我係阿龍啊。咁咧，阿龍而家企喺嘅呢一度房咧我相信大家都有關注過阿龍嘅頻道嘅咁可能都了解過呢一度房啦咁就係前幾日啦，我揾我屋企人全屋出動過嚟裝呢一度房又買啲牆係啦。咁咧今日亦都啱好放啦，有一個星期啦。咁今日過嚟咗啦，呢個屋苑再一時過嚟睇咧，喂，入到道房入邊啦，就完全冇嗰啲味道噶啦，冇嗰啲新房嗰啲味道全部都搞好晒噶啦咁咧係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咁本身咧上一條片我話我自己親自過嚟遊啦但係呢幾日都特別忙冇辦法過嚟啦。但係我每日咧都會過嚟檢查嘅係啦，同啲工人啦去溝通一啲細節嗰啲嘢啦係啦。咁咧我都會演示下俾大家去睇睇。之前未整好嗰陣時，而家整好嘅嗰陣時係咩樣睇一睇咁之前飯廳嗰個位置啦之前飯廳嘅下邊嘅呢個位置係咪全部啲顏色都唔同嘅？咁而家大家可以睇睇全部都係白牆嚟㗎啦。一入到間屋入邊啲感覺就完全嘅唔同㗎啦就俾到我嘅感覺唔係只有我俾到大家啦，睇上去就係好新㗎啦，好新㗎，真係有牆同埋唔有牆嘅區別就喺度係啦。咁咧亦都裝咗一個離水器，我哋過嚟睇睇幫阿馬生裝咗一套呢一個係格力嘅一個離水器都係俾佢裝好晒㗎啦咁呢一個咧係智能嘅我覺得都幾好嘅。生活水、飲用水自定義啲水量都係可以調嘅咁呢一套我記住幾錢嚟嘅？差唔多4000蚊3000幾蚊4000蚊一套幾好嘅。我係揀咗啦好幾間㗎啦仲有嗰個 3M 係咪仲有康尼迪克啦，幾個品牌我都係挨咗㗎啦都係試過啦，後面就揀咗呢一款用得都幾好係啦。咁今日咧主要過嚟就係俾大家去睇睇我裝呢一度房又長搞成點樣㗎啦。咁另外咧就係順帶啦因為啲衞生仲未搞我就係諗住過嚟亦都同大家嚟分享係我哋大陸呢度嗌一個阿姨搞衞生保潔嗰啲阿姨需要幾錢，然之後咧我哋點樣去嗌咁樣㗎啦。咁咧我都會一步一步嘅教下大家係點樣在我哋嘅平台上邊去落單咁樣嘅樣主人房，你知唔知大家望一望先啦。嗱啲牆全部都白曬全部都好白係咪真係有啲新屋咁個樣。但係咧就覺得仲有啲氣泡啦有少少嗰啲氣泡啦，不過都唔係好緊要，因為係翻新嘅咁翻新咧多多少少達唔到完全十全十美啦，但係都會比之前好好多㗎啦不過呢一個角位咁上一次大家記唔記住係點樣㗎啦？咁而家全部都係變成咁樣整得到還 OK 不過床度啦咁上一次呢度咧亦都係貼咗好多嘅膠搞得好污糟邋遢，咁而家都係完全都整好晒㗎啦係啦。咁咧個價錢上一次嗌咗啦，我哋買咗啦嗰個油漆2桶油漆用埋晒油2次2桶咧就500幾蚊嘅一個材料費咁咧人工咧就係2個人過嚟整嘅，2個人整咗啦2日2日咁佢嘅人工費咧就係1500蚊一好價一好價，就唔管佢整幾日唔管佢整幾日，總之就係搞好晒呢度房1500蚊係啦。咁整到呢一套89個平方嘅3房2廁啦，咁全部整落嚟嘅話就係2000蚊用埋全間屋3面牆咁嘅樣啦。好嘛，咁咧我就而家嗌一個阿姨過嚟深度清潔啲玻璃全部都要執好晒，啲衞生啲雪櫃嗰啲嘢全部都要消毒一次。我哋睇睇我哋點樣去嗌，然之後咧大概幾錢好嘛。咁第一步咧就係攞出我哋部手機最好咧
大家就下載一個咩啊？一個美團美團 A.P.P. 咁我自己都係有下載㗎啦嚇。咁有啲時候咧，我哋有一啲新人咧可能就可以攞到一啲優惠嘅政策係嘛？但係我經常嗌㗎啦，所以就冇一啲優惠俾到我係啦。咁大家咧，如果係冇嗰個美團嘅嗰個 A.P.P. 咧，大家都係可以用我哋嘅 WeChat 上邊去嗌咁我哋點樣去嗌咧？首先我想示範一下我哋嘅 WeChat 微信先，好嘛？咁微信咧，你一打開有兩種方式可以去嗌。第一咧就係點我的右下角我的然之後咧服務我錄個屏係啦打開我哋嘅微信然之後咧點入我的然之後咧服務再往下邊去拉我睇睇係咪就有一個美團嘅團購撳入去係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呢一個美團嘅小程式入邊啦。咁咧你就喺上邊去輸入寶潔深度清潔係嘛？寶潔清潔深度清潔雙門服務係啦，我哋就撳入去。咁呢入邊咧就係有好多間我哋嘅家政公司就係寶潔公司可以去揀噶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睇睇佢嘅評分呢一個係一種方式評分呢一間都唔錯啦。第二間3.8分，我哋撳入去入邊就係可以揀到噶啦咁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可以睇睇3個鐘，第一個3個鐘深度清潔，可拆埋內外嘅玻璃，除污居高係嘛？呢個係3個鐘嘅140蚊打個折咁平時我哋自己嗌嘅阿姨咧，大概係50蚊一個鐘咁係平時嘅屋苑入邊嗰啲阿姨嘅話，大概就係150蚊，但係美團上邊咧就係優惠咗10蚊，就140蚊3個鐘。但係咧，我哋到訪做一個深度清潔咧，你3個鐘係搞唔掂嘅搞唔掂，我唔推介咁樣去減你就減嘅點都有5-6個鐘以上嘅嗰啲係啦下邊都係可以揀嘅4個鐘嘅4個鐘咁大家可以睇睇有咩唔同我撳入去不過第一個唔係呢個係第二個180蚊180蚊4個鐘嘅深度清潔，佢係有咩條件咧佢下邊係有係咪？注意嗰啲嘢，佢唔會將你嘅家居佢插出嚟去幫你去洗，所以佢係唔算係深度清潔，所以佢嘅價錢咧就平啲係咪？4個鐘180蚊，咁啱先咧，我哋3個鐘到140蚊，係嘛？唔同嘅唔同，所以大家一定要去點入去睇清楚，係啦。下邊仲有一個更多嘅一個團購下邊睇睇下邊阿賢選好阿姨6個鐘深度清潔執埋玻璃金牌寶潔可揀咁我係建議用一個係好啲300零蚊98個平方差唔多嘅深度清潔係啦。咁我哋就撳入去299蚊要記嘅300蚊啦咁咧我哋睇下下邊需要注意嘅啲咩啦佢呢度就冇需要注意嘅呢度咧就唔插埋家電佢唔會將你嘅家電插埋出嚟。不過你嘅嗰個空調，你想要叫佢整嗰個空調，佢都唔會插落嚟嘅但係幫你懷邊啦、內邊、懷邊幫你懷邊啦，幫你全部執好乾淨係啦。咁咧抽足嘅服務就係你超過啦6個鐘，就要加多55蚊一個鐘呢度全部都會顯示好出嚟嘅啦好啦，咁我哋就撳入用券購買用券購買係啦佢就會顯示出嚟啦一共咧係
80蚊人民幣。但係咧，我哋嘅美團優惠咗啦幾錢啦？優惠咗啦520蚊，優惠咗咁多啊！係啦，嗱就喺上邊去撳支付，即刻支付咁就 OK 噶啦嚇。係啦，即刻支付嗱，我試一試俾大家去睇，唔係試，我今日就直接嗌呢個嚟即刻支付嗱，係啦 ，OK， 我輸下密碼嗱，299.8300蚊啦，300蚊6個鐘嘅保潔達阿姨。咁咧，你買咗之後咧，佢唔係話即刻嗌我阿姨過嚟嘅，係嘛？佢會預約你就喺上邊去撳預約即刻預約嗱 ，OK， 要遠水佢喎。遠水佢，因為有好多我哋嘅香港朋友啊，同有一啲華僑朋友啊，我哋唔知道呢一個 APP 係咩嚟嘅，所以驚驚係咪？所以就唔敢話允許佢做咩其他嘅嘢但係放心啦，而家大陸呢啲嘢好安全嘅，你每一筆錢俾咗啦，邊個幾時俾嘅？呢個錢係咩作用嘅？全部都會顯示咗出嚟嘅，所以大家放心啦，真係放心啦好安全嘅係啦，所以你就遠水佢就得噶啦，唔緊要嘅呢啲嘢好嘛 ？OK 啦，咁咧嗱，我而家預約啱先嗱講過啦，即刻預約遠水佢係啦嗱，有冇睇到佢嘅日期咧？全部都會直接顯示出嚟噶啦。咁呢度咧，我同大家可以解釋下嗱，今日咧係4月30號啦，聽日我睇睇，聽日係5月1號。5月1號嘅話，大家放心，每一個時間點我哋都係可以揀嘅。我哋大陸呢度嘅話，呢啲阿姨冇放假嘅冇放假嘅，有工佢哋都會做嘅係啦。嗱，講翻啦第一步我哋係咩咧？我哋先揀下聯繫方式、聯繫人，因為我嘅地址嘅話，我係默認咗啦。我自己屋企嘅地址所以大家一定要喺上邊去睇清楚係咪你間屋嘅，同埋咧聯繫方式係咪你㗎？係啦，所以我哋就撳入去輸入新增一個地址大家都係可以睇到啦。我入邊有好多嘅地址嘅，因為我幫過好多嗰啲客戶嗌咗阿姨噶啦咁而家咧我就手把手教下大家直接就會定位自己定位你嘅位置話翻撳好申請話翻西區風景第5期3棟，佢唔係一棟，全部都係咁樣顯示咗出嚟噶啦係啦，我哋啱好呢度係第3棟 ，OK， 撳下第3棟，寫埋我哋嘅房號係啦，3棟47014701房啱啦，然之後咧聯繫方式你嘅聯繫方式係啦，輸入入去係啦，直接做保存咁你嘅地址咧就喺度噶啦嗱，上邊係咪可以睇到就係你嘅地址噶啦。咁咧我哋就揀日期阿姨咧夜晚都係可以預約，比如話大家喂，我平時都係周末時間星期5夜晚先翻到珠海，咁可唔可以嗌到可以，不過咧6點鐘之後咧就需要加價，加幾錢咧？加30蚊人民幣嗱，大家睇睇係咪？加30蚊人民幣，所以咧就算啦，就唔要咁樣去搞啦因為我哋阿馬生咧呢度房佢唔係好急住，佢係5月2號先過嚟住，今日係30號嘅啫，仲有2日，所以我係建議咧佢過嚟嘅提前1日去搞衞生，咁樣就好啲。要麼帶走啦去搞衞生，咁到時候過嚟又係有好多塵，又係要再執一次，我唔想咁樣去搞，就係5月1號明日過嚟幫佢搞掂就得噶啦。好，我就揀喺星期55月1號星期59點鐘啦9點鐘開始 OK 啦。你有冇咩要求？你喺上邊去備註就得噶啦下邊有一個備註嘅有一個備註嘅嗱，我就咁樣咁樣俾佢備註。雖然話佢係有咗所有嘅補貼嘅啲嘢啦係嘛，但係咧你都要同佢去講下，你話我所有嘅嘢都冇嘅你自己帶過嚟係啦。咁仲有一點就係
可能大家對一啲消毒嘅啲品牌有要求嘅，你都係可以喺度做一個備註啊，係啦，你話喂，哎呀，我想消毒個廚房所有啲污糟邋遢個地方啊，我想用我香港嘅呢一個品牌啊，係咪 ？OK， 備註加錢嘅啫，係嘛？買呢啲嘢加錢噶嘛，啊，係嘛？阿姨係準備咗啦，巴西嘅消毒水過嚟嘅，一般都係咁嘅，啊，咁你有另外嘅咧，你就同佢去講就得噶啦，啊，咁樣啊，好嘛？咁咧 OK， 我哋就直接即刻預約，啊，係啦。呢度咧就係顯示各人商家確定，係啦，咁我哋就成功落咗單噶啦，啊，咁等陣好快都會有商家打電話過嚟同你確認時間啊過嚟整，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用微信 WeChat 上邊嗌阿姨嘅一種方式。咁其實咧啱先同大家去講過啦，美團嘅上邊 APP 上邊去操作嘅咧都係一樣嘅，啊，因為啱先嗰個亦都係美團。啊，係啦，所以咁樣去嗌咧係最簡單嘅、最快速嘅。咁咧如果嗌咗之後咧，大家就可以喺度睇睇阿姨點樣去整㗎，執得好唔好？咁好咧，你覺得佢整得都幾好嘅，阿姨都幾好嘅，係啦，你可以加下佢嘅微信，咁到時候可以長期嗌佢喺度幫你去搞呢一間嗰啲衞生啊，咁樣啊，好嘛？咁咧。今集嘅視頻啊，亦都差唔多接近尾聲啦嚇，我就教下大家啊，接近尾聲啦嚇，係啦，今日咧啱好我哋度房整好晒啦，我過嚟檢查係嘛，馬上準備要過嚟住啦，所以一定要將所有嘅嘢搞好晒俾到佢啊，係啦，咁咧亦都順帶啦教下大家，我哋點樣喺網上邊去嗌呢一啲搞衞生嘅啲阿姨，咁希望阿龍今條片可以幫助到大家，可以俾到大家更多嘅了解我哋大灣區呢度生活上邊需要嘅啲嘢啊，學到啲嘢係嘛？咁都希望啦，可以幫到你哋啊，好嘛？咁咧，今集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